咩條件嘅咧？好簡單啫啊，後生又靚有文化就得啦。咁嘅要求你要有樓喎，你有冇樓啊？存款啊、貸款啊都可以喎，即係國內啊、國外啊有冇樓咧？我要求咧年輕又靚有啲文化，你問我有冇有火？當然啦，你諗下，如果你想揾個女仔啊，係嗰種核心需求邊三點咧，肯定就係有錢啦、情商高啦，同埋對佢好啊嘛，啱唔啱先？要求咁鬼高嘅呢個對應嘅，問翻你而家一個月嘅收入係幾多？5000啊！ 5000啊？有啲問水。無論係稅前稅後咧，工資都稍微低咗少少。我啱啱講嘅嗰三點，你至少要滿足兩個要求先可以揾到個咁樣嘅女仔啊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人哋同你一齊貪咩咧？係咪先？有冇諗過？我情商高有啲難度喎，我仲有少少笨喎。如果你話係唔識講嘢嘅，都要錢多先得噶咯喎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，你換個標準啦，一係就揾個中等靚嘅咯，得唔得？你個意思叫我揾個醜嘅？人話生得醜嘅，生得可能稍微普通少少咯，咁可能就會容易揾好多嘅，係啊。使唔使咁鬼麻煩啊？你把個女嘅資料推過嚟，我先同佢哋培養下感情嘅，下個再講啊。嗱，我哋講一樣嘢就係相睇市場呢個係先講條件嚇，再講感情嘅。你條件唔得咧，人哋可能連見都唔會同你去見，唔肯同你去見嘅。如果你係都要揾一個又後生啊，又樣靚啊，又有文化，咁對應翻啊，你一係就有錢啊，對佢好嘅；一係就係情商高啊，但係又對佢好嘅。如果你咩都冇咧，老實講嗰句真係好鬼難揾嘅，係。